好孩子星期天，偉賢姐姐，係哥，我哋今日嚟做印章。係印章咧，其實點樣分類咧？呢啲嘢我諗都要問下我哋嘅嘉賓先啊。有我哋喺身邊咧，就係橡皮印章嘅手作人 Jason，Hello。其實咧，我哋今次做嘅印章係用擦膠嚟做啦。簡單啲分咧，通常有啲人就會分做陽刻同陰刻。個線條實色嘅話咧，我哋通常就叫呢個做陽刻。調翻轉頭將啲線條丟走嘅話咧，我哋就叫做陰刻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去開始呢個嘅印章之旅咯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喺張紙度準備咗我哋想做嘅圖案先啦。咁寫完之後咧，我哋會有張描圖紙嘅，好似牛油紙咁喎。係啦。咁就冚落去我哋個字嗰度，跟翻啲線條畫翻個字出嚟。唔好睇啦，怕醜啊！唔好睇啦，唔好睇啦，揾個港字。唔好睇啦，唔好睇啦。我哋有炭粉嗰邊咧，就向住嚿擦膠，跟住咧攞張卡咧，輕輕掃佢嚟。咁其實個字咧就會跌咗落去㗎啦。揸住把刀去落刀嘅時候咧，都係逐筆逐筆咁樣去做，唔好太過直把刀，好似筆雪糕咁樣。加阿慧賢姐姐先印佢個香字。你見咧個物咧，你一擺得耐咧，佢會傾翻一點點嘅。咁所以通常我哋上完色咧就最快係啊，盡快印就會好啲。香，喂，好清楚啊！係喎。準備。Jason 咧喺我哋每人好雕緊嘅時候，張咁雕一個字嘅時候咧，佢已經雕咗兩個字啦。係。哦。哇！記者哥哥，我哋咧終於完成咗呢個印出嚟嘅香港電台啊，各人一個字，跟住老師兩個字。咁另外我自己就而家就做緊一啲大概1cm 乘1cm 度嘅字粒，咁都係用一啲香港嘅字去做。哦，即係砌埋可以變成一篇文章㗎咯喎。係啊，如果我儲得齊嘅話，其實你就做好多唔同字句都可以配合到出嚟咯。不過就要相當花時間精神先至做得到。但係小朋友咧都可以畫下自己嘅公仔，可能都做到一啲獨一無二嘅印章㗎。係啊，咁啊不妨可以一齊嚟呢度學下玩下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唔該晒 Jason 同我哋介紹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嘅好孩子星期天再去學其他新嘢啦。拜拜。